好，咁繼續啦。咁頭先出 post 嗰陣時啦，我見到咧，除咗可以出新 post 之外咧，仲有個係投票喎。咁呢個投票同我哋平時以前 BE4 嗰個應該唔同噶嘛？咁呢個其實係咩嚟嘅？係啦，以前 BE4 咧嗰啲 topic 咧，主要都係我哋BE 自己出嘅嚟嘅。咁但係而家咧，我哋就將個波交翻俾大家。咁咧你哋覺得有啲乜嘢值得投票嘅嘢咧？你哋都可以自己喺度發表㗎。好。咁我試下先。你呢度譬如你覺得有啲譬如香港最正嘅 forum 係邊個啊？哇！我講第二個先。好啦，我繼續我嘅 colour 啦。Which colour？ like 咁樣啦。咁下邊呢啲咧就係啊，呢啲地方咧，你就可以填翻譬如紅色啊、藍色啊、pink pink 啊咁樣。好 OK， 咁我搞完啦。咁係咪就好似平時出 post 咁樣？係啊，非常簡單同埋咧最緊要記住咧，你 submit 嘅時候咧，一定要打翻個 verification code。OK。咁就得啦。係啦。哦，好嘢。頭先仲可以 set 咧，你可以容許人哋揀多過一個 choice 啊咁樣，所以其實都有其他 setting 可以 set 到嘅咁樣。好，咁其實咧而家咧forum 咧就差唔多咁上下。對唔住啊，係啦，咁仲有一樣嘢啊 KC， 咁咧我哋個 search engine 咧之前成日俾人鬧嘅，成日揾唔到嘢喎，咁你有冇搞佢啊？搞咗㗎啦。搞咗啦嗬，咁點搞啊？我哋你大家留意到啦，我哋呢度有一個quick search 嘅 section 啦，咁咧同埋咧下邊呢度我哋會將一啲比較熱門啲嘅 keyword 咧都會列翻喺度，咁方便大家就唔使成日咁打啦。係啦，咁我哋而家試下揾下啲黑頭啊。好啦，咁我 search 下啲黑頭喺度先。係啊。哇，出晒喎！係啊，啲黑頭出晒嚟啦。咦？都幾清楚添喎，即係都 show 翻topic 啦，喺邊個forum 啊，邊個出嘅都一目了然啦。咁而家咁好啦，喂 KC 啊，我咧覺得好亂喎，即係有標題有吹，但我淨係想睇下標題集中睇標題關於黑頭嘅 post 喎，有冇得即係再仔細啲啊？有計。我哋去呢度咧有個叫高級嘅 link 嘅，咁你撳入去咧就會有個 submenu 彈咗出嚟㗎啦。咁喺呢度咧你就可以narrow 你哋個 search 啦。好，咁我就集中喺標題啦。OK， 哇，有計喎 KC 果然。多謝。好啦，咁真係唔同呢個 forum。咁 forum 咧，大家咧嚟緊呢2個禮拜翻去屋企再試玩啊，咁樣作多啲玩多啲啦，咁樣。咁咧，然後咧，我哋而家就要介紹隆重推出一啲 new 嘅 function 啦，新嘅。咁啊2個嘅總共。咁第一個咧，佢就叫賣空。係啦，賣空咧，其實咧就係希望咧，第日咧我哋都BE 提供每一個會員咧都有一個個人嘅頁面嘅。咁個頁面咧其實除咗 profile 咧，除咗譬如你有咩興趣之外咧，仲會有一啲fashion 啊同 beauty 方面嘅問題，即係你大家都好中意 fashion beauty 噶嘛，咁都可以話翻俾人聽下你中意咩牌子啊，中意着咩 style 嘅衫啊，咁都可以喺裏面打翻啦咁樣。咁第二同第3樣咧就係講緊 PM 同埋 Buddy 嗰個系統嘅。咁不嬲咧我哋都會有呢個系統，只不過咧而家咧我哋將佢提升咗又靚咗咁樣。咁第日咧大家管理你嘅 Buddy 啊，管理你嘅 PM 嘅時候咧就更加容易啦咁樣。咁最尾咧就係一個 photos 嘅 photos 咧，即係我哋會提供一個 photo album 俾大家嘅咁樣。咁咧所以咧你第日想同 BE 嘅 sis 去 share 你嘅相啊，抑或咧你甚至乎佢你個朋友唔係 BE 嘅 member 嘅，佢係即係其他人啦，咁你都可以咧同佢 share 到呢啲相嘅喎。咁所以咧第日就唔使咁頻撲，唔知 send 相嗰啲用 SendSpace 啊定唔知乜鬼啦，咁可以都用翻 BE 呢個 photos 嘅系統嘅。好。咁 KC 你可唔可以教我點樣入先？因為頭先咧我喺個主目錄嗰度咧，其實又唔好見所謂賣空噃。好啊，我哋不如翻去個 index page 啊。咁咧大家留意到咧喺左邊咧呢度有個我哋叫 members area 嘅。咁咧其實右邊咧呢個粉紅色咧，頭先我就 log in 咗啦，咁所以咧就有個呢個 area 啦。
係啦，咁呢度咧就有間屋仔嘅，咁呢度咧就將來會係大家嘅 My Home 啦。我翻到嚟個歸宿啦，咁我見到自己嘅一啲個人資料啦，咁樣，同埋右邊咧都有個我可以填寫有啲興趣啊咁樣嘅。係啦，咁同埋咧喺左手邊咧，我哋有增加咗增加咗2個 section 啦，咁beauty 啊、fashion 啊、general 啊咁樣咧，即係希望可以大家可以填寫一啲更多關於beauty 啊、fashion 嘅個人資料嘅，譬如話我中意啲咩 brand 啊，中意用咩化妝品啊，咁都可以。哇！我好鬼想填喎，好想俾人知道啦。咁我應該點樣去改啊？哦，簡單啦，呢度有支筆嘅 icon 嘅，咁你撳入去咧就可以update 到你個 profile information 㗎啦。哦，喜歡參考的雜誌，冇啦，唔填呢個啦。好，呢個護膚品牌，呢個樹西道咁樣啦。好，咁我已經成功登記資料啦。好啦，咁咧，我發現咧，即係我同阿 Jess 都 friend 底啦，咁我知佢係 BE member，咁阿 KC 我想 add 佢做 buddy 啊，咁我可以點做咧？其實有2種方法嘅，咁我先講第一種先啦。咁咧喺我哋個 My Home 嗰度咧。好啦，咁我而家去翻我自己個 My Home 啦。係啦。咁咧大家會留意到咧，有一個 buddy 嘅 tab 喺上邊嘅，咁你撳入去啦。左手邊呢度有個 search 嘅藍色掣，撳入去，咁你咧就可以會喺嗰度揾到阿 Jess 㗎啦。咦，見到佢，咁我就 add 佢做我個 buddy 啦，係咪？冇錯啦。要確認，好，我確定。咁阿 Jess 你 add 我啦，好唔好？因為咧你而家係 request 緊嘅啫嘛，咁我就未批准嘅，咁等我批准佢先。咁我都係去翻呢個 buddy 啦 ，approve 呢度。咁我見到 Ivy 而家 request 緊咯喎，咁 好啦，咁就加咗啦。咁於是咧佢就已經飛咗上嚟我呢個 buddy list 啦，咁樣。係啦，冇錯，呢個咧就係其中一個 add buddy 嘅方法啦。咁另外咧，大家如果瀏覽開 forum 嘅話，都會發現喺 forum 嘅左邊咧都會有一啲 member 基本嘅資料。咁我哋都喺嗰度會加咗 add buddy 呢個掣啦。咁大家就可以喺嗰度，如果見到邊個 member 啱傾嘅，就可以喺嗰度 request buddy 㗎啦。好啦，我而家 add 咗阿 Jess 啦，我想同佢 say 個 hi 喎。咁但係咧，我揾唔翻咧我以前 PM 嗰嚿嘢，咁我應該點可以 send 翻個 message 俾佢？嗱，呢度咧就其實已經有個 send message 嘅掣嘅，就喺你個 buddy list 入邊㗎啦。咁我想問，如果係 inbox 嗰度，可唔可以都即係揾到㗎？都可以㗎，係啦。咁呢度咧，你就有一個叫 compose 嘅掣啦。呢度咧亦都可以係揾翻你嗰啲 buddy 啊，嗰啲 contact 嘅。哇！仲要彈咗出嚟添喎個名。係喎，subject hi。咁我 send 㗎啦喎。好啊。好，我有 Jess 去 check 下啦。好，唔該我。先 refresh。睇收到未先？其實咧呢度右邊咧都已經彈咗個格仔咧，就話俾大家聽咧，喂收到 message 喎。咁咧第二招咧，大家可以睇到你呢度 inbox， 其實咧都會有一個綠色嘅顯示咗啦，即係你未睇嘅、未閱讀咧就係綠色咁樣嘅。咁當然啦，亦都可以翻返我呢個 inbox 啦。咁我睇一睇下 Ivy 個 message， 咁都可以覆佢啦，咁樣嘅。係啊。其實咧，我最近咧 ，Ivy 我其實去咗旅行去玩咁樣嘅，咁咧但係咧所以咧去完玩咧好開心喎，所以咧我成日都喺 Facebook 啊或者 MSN 咧有個 tag 嗰個 line 噶嘛，即係你嗰個 you doing 嗰啲 line 咧，咁俾我打翻話俾人聽，好正啊去旅行咁樣，咁其實 B 呢度有冇得做呢個分享嘅？啲咁正嘅嘢 B 嘅梗係有啦。咁我哋大家留意到咧。呢度有一個叫做 What are you doing 嘅 tab 嘅，咁呢度有個 edit 掣，咁你咧就撳落去咧，就可以話翻俾其他人聽，你而家做緊啲乜嘢啊？咁咧亦都其他人亦都好容易可以 access 到呢啲資料嘅。咁我狀態已經更新啦。